係，我讀得書少，冇你咁有料，但唔代表冇權發表。怒爆一周時事，真正幫港出聲，幫你出氣。東平洲主持阿東、林康正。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到咗星期二晚嘅東平洲啦，又係直播嘅時段啦。咦？你做乜嘢啊？即係我你明明係一個無神論嘅共產黨員，你做乜畫十字聖號咧？而家嗱，首先我有神嘅，我信阿毛澤東啊，我信毛魔啊。毛魔唔係畫咁樣嘅喎，唔係習魔魔。喂，佢話點就點㗎啦，係咪先？毛魔大晒啊嘛。係。咁即係點解我要即係有個即係好似有啲好 sad 嘅咧？因為我驚你患 cancer，即係你知係啊，你成日食嗰啲咩煙肉啊、醃製嘅肉啦，即係午餐肉啊、腸仔啊，甚至原來咧連啲風乾火腿啊，即係好高級嗰啲咧，人哋喺煮界嚟界去嗰啲咧都好易患癌症。即係你去呢個呢個死啦！你灣仔會展嗰度叫咩？係啊，你個 Grand Hyatt 咧，你去食自助餐咧，其實最緊要都係食嗰個即係哇嗰隻係都係豬髀風乾肉，係3年嘅豬髀啊！而家原來話俾你聽，吔腸仔、吔煙肉都患癌。所以咧，呢個有咩啟發？你知唔知啊？係咩啟發咧？就啟發啲女仔去多啲食我。點解咧？因為腸仔就唔得，就可以食我。係啦，食你，但係你都係腸仔嚟㗎。黐線係咪？你完全都係腸仔嚟㗎。啊，即係你食過咩？你點知啊？我未食過你嗰條，不過我同你屙過尿，大約我都知你嗰條。你同我屙過尿。你頂盡係小紅腸，小紅腸咧，但係咧冇辦法啦。小紅腸都唔錯啊，係咪啊？小紅腸都係會致癌嘅。本來咧就我同阿正正咧就諗住，即係今集節目開頭咧就整幾條香腸，兩條友喺度屌你老味大條腸咁樣。屌唔使。致癌咪致癌咯，屌你嗰啲叫咩啊？該死啊，唔該病係嘛？致癌就唔好。你真係唔食啊？你真係以後都唔食腸腸啊？食我照食，所以咪呼籲。我覺得你唔係照食咯，你係俾人食咯個腸腸。係啊，所以我依家咪條呼籲咯，係咪先？即係我為咗啲女士們嘅健康，咁男士們咧你就自己諗辦法啦。女士們就食我，咁就唔使生。即係食你嗰啲腸咧就唔會生 cancer 嘅，係啊，因為腸仔嘅煙肉嘅會火腿。係啦，咁好多即係我諗喺網媒或者係網上邊啦，都好多話喂，有冇會矯枉過正啊？陳馮富珍啊，你會唔會係多撚咗啊？咁撚樣啊？哦，咁即係講真啦，其實食乜都屎㗎啦。咪係咯，即係講真啦，你食腸仔，即係人哋嗰個民族食撚咗咁撚多年，又唔見有事，咪咯，係咪先？人哋仲攞埋世界盃冠軍，係咪？反而咧，你食中國製造嘅嘢咧，就更加會有事啦。即係中國，即係我諗唔同啲嘢。我諗俾呢個食呢個煙肉啦，係俾呢個美國製造嘅煙肉啦，同埋呢個即係或者係第二個國家製造嘅腸咧，就更加容易又係有呢個生癌同埋死亡風險。但呢個就唔可以比較。即係人哋嗰啲增加你即係生 cancer 嘅風險啊！呢個即死喎，係直接死嘅，或者即係內地黑心食品咧，一食係直接死嘅。即係呢個咧，只不過係增加你患癌嘅風險啊！嗰啲都係風險嚟嘅啫。嗰啲即刻腎結石啊、大頭啊，咪即死嘅，即係大頭啊！屌又話即係唔同 level 嘅係咪先？係冇錯。不過即係講食物咧，都即係講下大陸啲食物啦。即係我估唔到咧，一碟炒飯。嗱咁首先我哋有啲知識噶嘛，係咪先？海南島就冇海南雞嘅，得文昌雞嘅。咁熱狗就佢冇狗㗎啦。唔係講熱狗啊你，係咪先？熱狗梗係冇狗啦，又唔熱。講呢啲好撚爛啊你。就冇雲嘅，咁同埋揚州炒飯。雲得咩冇雲？屌你好撚爛。咩爛啫？呢啲係不嬲之常識。OK。咁常識有一家嘢叫做揚州。海參有冇海啊？屌你！屌海參冇參添。魚翅有冇翅啊？屌你！魚翅有翅啊！屌真係。魚翅係有翅啊！魚翅咩魚啊？鯊魚咩魚啊？屌你！屌真係。但係揚州炒飯係人都知係。揚州係冇揚州去炒飯咯，咁點知即係揚州有主辦佢單位啦。嗱，初就係同到揚州嘅旅遊局就一齊合辦嘅，咁後尾旅遊局就否認話佢哋有份，話佢哋負責監察啊，咁 OK 啦，就整咗一個咧4.2噸，真係4192斤嘅炒飯，192斤，4.2噸嘅炒飯，4192斤嘅炒飯，咁就話要咩咧？就要去到
吉尼斯，即係健力士啦，上面吉尼斯啊，吉尼斯有咗咩吉尼斯啊？即係吉你就會啊，係咪先？吉到你變絲係嘛？原來就係健力士，就係申請健力士紀錄大全，因為之前咧有紀錄就喺土耳其嘅。咁點知咧即係咁呢單嘢咧就洋黃撚咗。嗱，首先就俾人鬧佢，就將啲飯就即係倒咗去當垃圾。咁後尾原來就誤傳嘅。唔係佢聲稱係有食嘅，有啲人係有食嘅。即係原來佢其實係分咗好多俾啲學校嘅，同埋即係因為分唔晒啊嘛。咁你唔可以啲炒飯即係你知擺幾廿日噶嘛。於是有啲就攞去餵豬。好啦，咁初初啲傳媒咧，其實係因為佢叫狗派新聞，獨家報導就話見到佢運上推垃圾車。咁我相信就好多傳媒就冇查證啦。咁呢個後尾證實咗係誤導啦。但係都唔緊要啦。最魚皮佢係咩咧？最魚皮就喺健力士紀錄大全咧，官方單位咧就否決咗你申請咯。否認，即係成件事係 turn down 咗嘅，即係唔接納。係啦，即係本來係應該係列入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即係好威威啊嘛，考威威啊嘛，考威威嘅。點知咧就發覺原來佢係浪費食物，因為浪費食物呢個原因咧，佢咧就被即係唔承認呢個資格啦。因為佢話有部分就攞咗嚟餵豬，咁佢話你啲炒飯餵豬咧。咁就點可以證明到適唔適合俾人食咧？咁於是就取消佢嘅資格啦。咁當然佢應該轉下彎嘅。第一就係你應該申請到全世界最大份嘅豬哨，係嘛？第二咧，我就譴責健力士喎。屌你老鼠！喂，嗰啲炒飯啊，即係講真喺大陸攞去餵豬同攞去餵人有分別嘅咩？即係你覺得喺大陸裏面豬同人係豬扮人，或者豬同人係冇分別㗎啦。嗱，你啲法西斯又咁諗，即係動物嚟嘅。你嘅法西斯又咁諗，我唔係法西斯喎，大佬。我就唔係。我法東斯喎。唔係，因為你係咪點都唔係法西斯？因為你係咪都黑心佢食物嚟啊嘛？上面嗰啲唔係地溝油對。喂，其實咧，我覺得咧，所以咧，內地嘅傳媒都應該跟進，即係嗰啲動物食咗嗰啲所謂破紀錄嘅揚州炒飯到咧，會唔會死？唔係，即係有冇造成大量嘅動物死亡？即係講真，上邊嗰啲黑心食物同豬哨冇乜分別㗎啦。係咪先？所以佢攞啲炒飯去餵豬係好正常啦。係，所以咧其實咧大陸咧而家你會發覺咧，即係近2年起咧，即係尤其是都係集中上台之後咧，反而覺得好似有啲嘢做咗出嚟，以前咧都大家都俾面啦，即係叫做唔會講出嚟啦，或者國際社會都叫做俾面你個市場大，有錢玩有成。但係而家咧開始屌你諗乜，連呢個面都唔俾啦，就好似呢個孔子嘅和平獎就諗住，本來就諗住頒俾呢個津巴布韋。津巴布韋去邊啊？非洲。津巴布韋你聽過去邊個啊 ？Zimbabwe。我之前淨係識韋亞啫嘛，屌你老師。都係足球嗰啲屌。係咩？即係本來就頒俾呢個一個孔子嘅和平獎，就頒俾一個津巴布韋嘅總統。咁呢個總統咧就俾西方社會認為係一個獨裁者嚟㗎。點解啊？點解？因為佢就先執政咗幾廿年啦。咁佢最叻係咩咧？即係頒孔子和平獎，咁人哋有個 guideline 嘅，就話原來咧佢鎮壓啲異見佢人士有講，即係幾十年來咧，即係下邊啲異見佢聲音唔係俾佢拉晒就殺晒，咁咪勁咯。即係咁首先咧，我覺得孔子和平獎真係唔啱。即係你要頒啲鎮壓異見啊，你頒俾鄧小平或者李鵬。係。咁佢即係佢哋嘅一定係 justify 啦。楊尚昆咧仲有。咪咯，係咪先？即係或者你話死咗你唔頒，咁李鵬山勾佢嗰度你唔頒，即係呢個孔子和平獎抵俾人咧就唔係咁，所以佢就要增強個世界性啊嘛！即係你永遠自己頒俾自己人，咁點掂啫？係咪先？係嘛？即係例如整啲獎我頒俾你，你頒俾我冇意義啊嘛！係咁噶啦，成件事分豬肉噶嘛！即係唔係解唔係即係好似分揚州炒飯咁啊嘛！咁你要提升個國際嘅認受性，你梗係揾啲國際嘅人士啦。咁之前嘅和平獎竟然係頒過俾一個俄羅斯嘅普京啦嚇，同埋連戰咯，連戰咁樣連戰其實喺和平嗰度有啲乜嘢嘅咩咧？即係有啲乜嘢嘅建樹咧？即係同呢位津巴布韋咁，你同呢個新俄羅斯新獨裁者，即係近乎係斯大林時代嗰啲 friend，只不過係佢經過一個假普選嘅洗禮，咁啊叫做屌你老味！你個和平獎係頒俾嗰啲噶嘛？所以佢就揀咗今年係頒俾一個津巴布韋嘅獨裁者，但係最爆竟然係咩咧？屌你老味！呢個津巴布韋總統真係不識抬舉啦，完全不識抬舉，傷害友好人民嘅，傷害13億人民嘅感情，對不起呢個孔子嘅列祖列宗。即係如果不聽咧，嗰頭條咩震驚13億人，震驚13億人，呢條友。我諗起楊子嗰啲咁樣宣傳震驚13億人係嘛？即係喂。
竟然一個津巴布韋呢一個非洲嘅小國嘅一個小小嘅獨裁者啊，我哋唔好叫做獨裁者，叫國家領導人，天朝大國，俾一個孔子和平獎俾你，你竟然係話唔接受啊！但佢識兜喎佢。黑鬼唔接受啊！黑鬼佢識兜喎，佢話因為呢個獎咧就唔係官方機構去頒嘅，所以唔知同中國政府有冇關係？唔係咁啊！好多網媒或者傳媒咧都話即係話呢個津巴布韋嘅總統咧就覺得呢個認受性唔夠啊！係啊，即係佢咁樣講認受性唔夠，哇！你真係説出咗屌你老味，我哋700萬港人嘅心聲啊！真係即係完全真係認受性唔夠。人哋認受性唔夠，知唔知咩意思啊？係都冇獎金嘅。係，我唔知有冇獎金啦。你有獎金，佢真係佢認受性啦，係咪先？佢呢啲。所以即係所以咧，竟然咧去到一個非洲嘅小國，都係唔撚俾面。但係你知唔知咧？呢單嘢咧就對比普京同連戰佢咪樣，所以因為普京同連戰都俾人頒過啊嘛。係欣然接受。唔係人哋就冇接受，但係人哋就唔講嘢。係。但係亦都冇拒絕。係。咁於是最尾係冇頒到俾佢嘅。係。除咗之前有一位唔知叫咩一成大師咧，唔知佢乜鬼人嚟啦，係咪先？就真係攞埋獎嘅。咁其餘嗰啲其實都成嘅，咩連戰對普京咧就冇話接受，亦都冇話唔接受。但係呢個即係穆加貝咧係第一位真係拒絕，即係俾你食檸檬。所以係我而家正式表揚呢一個津巴布韋嘅獨裁者，敢向中國説不，敢向中共説不，呢下嘢真係冇撚得。即係呢一個亦都係即係。唔係其實咧就落晒面㗎啦，即係講真成壇嘢就落晒面㗎啦，即係喂。你諗住頒我？唔係有個説法就係話佢哋都係想借我個名嚟到提升嗰個獎個知名度。哇！一個津巴布韋嘅咁嘅國家仔可以講呢嘢嗱，所以咧如果你對中國歷史有認識咧，即係去到呢啲位咧，一個天朝嘅大國，竟然一個撮爾嘅小國，你都喺度咁樣殺嘢，派兵打佢。係啦，唔係一係就派兵打佢，冇錯。而一係咧，你係即係話呢一個強國其實已經外強中乾啊。同埋呢個即係津巴布韋咧，就俾阿卡梅倫啦。英國佬就上咗一課咧，即係你知習近平前排去英國咧，其實佢係幾卑躬屈膝噶啦對英國佬，即係《金融時報》又鬧你，就話做咩咁跪低添啊，用埋個 terms。《紐約時報》佢鬧你，甚至王丹啊一啲即係保護西藏組織咧都譴責即係卡梅倫啊，即係講咩香港嗰啲半自治乜柒嘢半自治嘅黐撚線係咪先啦？跟住半自治好似嗰啲三文治嗰啲黐撚線咩叫半自治？即係走三文治走蛋。即係唔係半自治？唔係半自治巷底嘅屌，想點撚樣？即係跟住又完全唔係西藏嗰啲人權嘅問題啊！即係有啲噏孝算啊，即係好卑躬退屈膝啊！咁咧你睇津巴布韋啊，都敢於向你即係大陸佬説不啊！你英國佬咧，即係呢一次咧就英國佬其實即係顏面掃地，同美國佬比啊！美國佬就尋日27號，咁中共就開5中全會第一日啦。一開幕咧就送個見面禮佢俾你，就揾隻艦隊就拉深號就入你個南海嘅範圍，即係呢啲先係即係都擾擾攘攘，但係最少俾話俾你聽。喺亞洲，我先係大佬。我話知你開咩5中全會，你認住我哋美國佬先係大佬，係咪先？但係解放軍話曾經講過話咩撞埋隻艦嗰度噶嘛，諗住攬炒。快啲撞佢啦，係咪先？只要你連津巴布韋都唔敢打你點會喐美國佬就拉深號嘅？即係咧呢兩日咧，即係津巴布韋總統呢個木乜撚嘢咧，係啦，呢個穆加佩好似嗰啲屌你選區議員嗰啲撚樣咁樣，即係呢啲咁嘅。林貝若㗎。林貝月加唔係屌，即係咩陳家乜配乜陳家佩嗰啲 anyway 啦嚇。喂，呢個咁樣嘅津巴布韋嘅總統嚇，即係咁樣聽單一個孔子嘅和平獎，嗱換轉以前一定咧係嚇嗰啲開跪喺度去迎接，開撚曬記者會話關孔雀海平乜撚嘢事啫？你講又冇講，非洲有孔雀㗎嘛？做乜撚嘢啫？你咁屌，真係咁樣嘅一個人。繼續啊！咁屌你打斷咗我，唔知講乜撚嘢啦！屌你津巴布韋嘛，好開心啊嘛！唔係津巴布韋開心，而係津巴布韋去 turn down 呢一啲咁樣嘅獎項嘅時候咧，其實中國咧外交部通常咧都會出嚟譴責嘅，又咩即係或者出嚟講兩句啊咩，係唔講嘅喎，即係完全大家即係韓若琴，即係韓若呢個襟前。或者因為即係始終唔係即係官方嘅獎
獎啦，通常就揾咩人做咧？佢唔會做嘅，對外交部、環球時報，係環球時報寫啲文就砌下佢啦。即係可能環時咧，即係遲啲又整篇文出嚟搞鳩佢。係啊，係。所以咧即係呢個大家見到啦，即係其實亦都有好多坊間即係香港本土嘅評論員啦，即係都話其實咧中國經濟或者政治係面臨一個即係好嚴峻嘅考驗。即係雖然去到你見到佢訪英又話住白金漢宮，跟住俾400億又話成啦嚇，但係咧即係成件事你會覺得咦好吊詭？點解咧？即係呢樣嘢好吊詭，到底葫蘆裏邊係賣緊乜？喂，依家中國佬可以喺即係中核集團喺英國起核電廠咯，唔知幾威啊！依家你仲話佢唔掂？唔係咁，你咪就係受到傳媒嘅荼毒咯。即係你見到即係英國嘅傳媒其實已經都即係分咗兩面啦。即係一邊就話哇即係非常之唱好啦，而另一邊咧唱衰。我記得你冇睇蘋果日報咩？全部唱好啦，習近平去訪京。係啊，所以睇呢張噶嘛。你最中意係蘋果㗎啦，唱好啊嘛！但係最撚大問題就係話，屌你老味成件事，往往就揾埋晒嗰啲十之蛙啊，即係十之蛙嘅節目嚟啦，即係揾啲即係無厘拉位啊，乜撚嘢又話公廁啊，又話呢啲嘢，即係大家彷彿將個焦點咧就放撚咗去一啲即係好撚花邊啊、好撚娛樂性嘅嘢嗰度。香港人係咁嘅水平喎。唔係，所以咧就係咁嘅水平就唔撚得咯，即係話俾你聽係嘛？所以唔好睇蘋果，要睇東平洲，你意思係咪？係啊，即係睇到啲東平洲就非常之好嘅。不過雖然我哋都冇乜養分嘅，我啲節目。係啊，咁你又打撚亂撚咗我，屌你搞到啲咁，你而家咪嚟整亂我啫？你做乜無啦啦亂啫？只要我知你點打亂，就唔係因為咁亂。咁另外啦，我知，因為聽我生日。冇錯，係冇錯。咁同埋對英國佢呢單嘢咧，即係最近啦，點解咧經濟唔掂咧？咁年年話報七噶嘛。係。咁今年初定目標做6.9嘅。係。依家咧，即係你知數字做假，6.5都唔知報唔報到。咁呢個其實都係幾大鑊嘅，即係對於即係佢係經濟預測，同埋最近亦都有TPP 啦。咁越南啦，係咪先？即係話越南就因為你知要夾呢個 TPP 係對咩組織咧？即係講真，以前中國就入得 WTO 對世貿，咁點知入到世貿咧，佢越嚟越強大，又唔守規矩。好啦，如果又費事踢你走，踢你唔走噶嘛？佢依家你 WTO，咁 WTO 廢咗佢先，整個 TPP。即係美國佬同你啲亞洲佬啊，同啲泛太平洋嗰啲國家啊，同即係智利啊、新西蘭啊、澳洲，我哋再整到對 TPP 都係美國佬話事嘅，就唔侵中國玩，即係。所以咧，即係呢樣嘢就係美國佬好嘢啦。即係見到佢好啊！我當年我就姑且信你一次，即係放你入放你入呢個都唔係姑且想喺度攞佢啲着數，或者攞佢着數啊！即係大家互相打佢嘅市場合性，發覺哇！屌你，原來呢班撚樣完全係唔跟遊戲規則走嘅。即係所以係10年嚟，即係見到你見盡你呢班人根本就冇撚，同埋冇撚誠信、冇撚誠嘅做生意嚇。最大嘅問題就係即係打入咗 WTO 退咁耐咧。即係你入邊所謂啲內需啊，越嚟越差嘛。咁佢賺啲錢，即係喺入邊賺得唔夠多咯，咪整索性 L 所以 TPP 咯。所以呢樣嘢係犀利嘅，即係呢樣嘢不得不佩服美國佬。你以為我冇後著咩？我而家就整個 TPP 出嚟。好啦，整咗 TPP 出嚟咧，哇！大家知道，哇個玩法又要轉啦，成個 game rule 要轉啦。無論你係阿邊個都好，嗱越南其實係最撚醒。即係我都反覆驗證過，我特登買一本亞洲週刊，我得睇下，咦越南。即係佢先成日攞個封面就話親共過，唔係我望下啫。即係佢話越南變天或者變革，話係亞洲咩或者係全世界第一個共產黨話咩要放棄自己政權，到底係咪堅嘅？咦？你覺得係咪堅先？又堅堅地喎，即係都呃得下人喎，大佬你呃到我呢啲黎民小百姓唔緊要嘛，你都要呃到美國佬放你入 TPP 啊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即係如果美國佬放越南入 TPP， 我話俾你大家聽，中華人民共和國就完全咧係面臨一個非撚常之大嘅威脅，即係面臨呢個即係越南咧。如果越南真係唔玩嗰啲，即係唔玩嗰啲專制，即係行一個自由民主嘅價值啊，然之後就沿用於以前大陸改革開放，再加民主嘅 system 去進步咧。咦？未見過喎呢樣嘢。不過我真心交啊，呢啲係嘛？嗱，我睇啦，我覺得呢個就係機會比較微啲。即係點解咧？你睇越南其實近呢幾年咧，因為即係想攞美國成衣生意啊，好多米或者山賣去到美國咧，係啊，即係越南啲米啊，同美國佬就越嚟越 friend 噶啦。咁你見喺南海嘅立場啊，除咗美國佬，除咗撐菲律賓咧，仲撐埋越南嘅。
即係你見到其實佢拉攏越南入 TPP 咧，其實係延續喺美國佬喺太平洋嘅戰略，喺亞洲用越南即係喺南海牽制中國一隻棋。所以越南我覺得佢根本就係唔需要話咩放棄一啲咩即係佢獨裁啊！我亦都唔相信佢喺短時間內，即係你知獨裁咗佢咁多年，佢會放棄嘅。即係不過越南嘅自由民主嘅改善程度咧，的而且確喺10幾20年咧係比大陸快嘅。咁你知大陸係倒退添啊，你唔使避啦。但我亦都唔相信佢真係要好快走一個所謂自由民主格局。但係只要佢係配合到佢美國佬，美國佬亦都俾到生意你做咧。其實呢啲所謂咩放棄咩即係專制啊獨裁咧，只係一個 marketing。一個門面嘅功夫咯。我又唔係覺得淨係 marketing 嘅，即係我又反而咧覺得咧，越南仔即係越南佬，即係發現到中共去到走到今時今日嘅地位，喂，你唔好覺得越南啲蠢人嚟㗎，大佬，即係佢都有啲好高智慧，即係好有智慧好高嘅人去睇呢件事㗎嘛。咁啊見到嗱。佢見到中共而家嘅喺改革開放1978年之後，即係嗰個困局喺邊度啊？你明唔明啊？佢就係不斷放棄唔喺政治上面推行改革，所以咧佢一定係會塞喺一個即係爆破邊緣樽頸嘅位，即係好似今時今日咁樣嘅佢越南有佢改革政治少少咯，雖然一步一步好少咯。所以越南就佢其實係跟足老大哥嗰種路線噶嘛。咁佢都見到喂中國去到咁樣係會有問題嘅喎，所以 that's why 佢就行出第一步，即係起碼佢肯去做一個真係嘅政治改革。嗱，而家到底呢個政治改革係堅定流咧？我覺得流啊，即係因為呢度你假設咗佢執政者咧係為民嘅，但係明白呢班執政者其實都自私佬嚟㗎嘛。唔係咁都為黨先㗎嘛。咁嚇，我哋不嬲都係左膠嚟㗎，即係相信呢個世界即係總有改變。嗱，我自己咧對啲共產黨咧一定信唔過啦，即係話即係你越南又好，古巴又好，北韓又好，我都信唔過。咁你唔好因為嗰個共產黨3個字又即係直頭就係摧毀咗。我就真係因為共產黨3個字，亦都睇埋你越南佢咁多年做啲嘢，即係有啲少少表面上嘅嘢咯，就同緬甸差唔多啫嘛。係，咁所以咧嗱，即係咧你與共產黨合作咧，你就注定係一定係賴㗎啦。即係到今時今日，點解我哋香港今時今日搞成咁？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原來太撚多棟高個屎忽俾啲共產黨進入嗰啲，所以咧我今日咧其實咧今朝咧我喺度諗緊一樣嘢，即係我知道今晚要做乜諗公平，成日都諗嘢㗎啦。咁啊，即係其實咧，即係我覺得係一種嘢叫神教與聖教喎，你明唔明？係唔明喎，好撚惡嘅，即係咧嗰啲泛民主派仲覺得同可以共產黨有嗰種神教，即係仲係哎呀，我會令到係啦，即係一種神教啊，食下飯啊，或者咩有妥協啊，即係大家仲係保持喺嗰種渴望希冀，等到知道世上有啲幸福隨手可得嗰隻咁樣嘅齋托瓊，但係原來發覺。一紮嗰啲咧已經係盧寵茂啊、屈穎妍啊，一紮嗰啲即係個 the list go on and on 嗰紮咁撚人已經去咗聖交個位啦。做大波 man 咯，做大波 man 啊！有冇睇嗰睇小片？不過小片，我以為你今日會有片俾大家睇啊！屌，嗰啲睇嚟做咩咁即係嗰條友咁低嘅水平，即係雖然14歲話拳王個仔啫，但係屌你又出到踢下音呢啲真係唔係同埋佢哋即係所以咧，即係話你班咁嘅泛民仲真心交，諗住有得神交，嗰班友已經去到已經係性交個位，已經將自己嘅屎眼完全袒露喺嗰啲中共嘅面前。阿東有啲就真心交啦，但有啲可能唔係真心交噶嘛。嗱，我上邊你俾利益我，有啲可能即係掛住嗰啲咪性交咯。嗰啲就掛住民主嘅羊皮嘅泛民都唔少啦嘛。呢啲哦，即係例如邊啲啊？即係例如狄志遠啊、黃成智啊，民主黨出好多啦。民主黨出過邊啲咧？劉江華、狄志遠啊、黃成智啊、黃仲琪啊，呢個黃仲琪是民協噶嘛，跟住又入後尾入民主黨啊嘛，因為民協去入臨立會啊嘛，今屆同阿馮檢基一齊爭區議會啊，你話呢啲係咪有鬼啊？係咪先？即係鬼嘅嘢就即係成日都無處不在㗎啦，嚇！即係咁啊，喂！咁所以咧，即係見到你同共產黨你做就係咁樣噶啦嚇，即係有啲人仲係覺得可以喺內在改變嗰啲唔使諗啦。咁我哋就睇翻我哋回歸唔係回歸，屌你講呢啲主權移交咗10幾年之後咧，即係你睇翻，竟然咧早幾日咧有單嘢就機場啊變成孤島啊，真係好撚正！即係當時咧，即係應該係禮
拜五啊，係應該禮拜五啊，因為我嗰陣時就喺做緊咩先？因為咧我嗰陣時搭地鐵，禮拜五就我記得搭港島線就去到應該西邊嗰邊嘅，咁咧就聽到不斷喺度講青馬大橋，唔知咩吸水門大橋就唔知點喺度宣佈又宣佈再宣佈，跟住好多人冇得搭飛機。係啦，咁我以為哇，屌你有咩地鐵啊去唔到啊？咁你起碼咁你急水門大橋，咁你都有第二條橋去㗎嘛？係啊！屌你諗咩？原來咁撚大鑊！原來嗰晚就係成個機場變成孤島。呢個你真係誤導人。係。其實根本係有方法，其實有方法嘅，係。咁第一啦就係第一就係游水。係啦，由大嶼山游水，咁又唔好咁悲觀嗱。你可以點咧？你可以搭地唔知點樣啦，即係去到東涌再轉巴士，或者梅窩再轉巴士啲。係喎，仲有梅窩，我哋仲有港外線碼頭。或者你先去呢個珠江或者澳門再搭翻嚟。都得，都得。或者如果你有錢啲咧，你私人直升機。係啦，嘢添，直升機啊。係啊，只要點會冇方法啫？係咪？只有錢有方法啦。係咯，你冇錢。或者你唔介意嘥4-5粒鐘嘅咪得咯，係咪？所以話咧，即係機場孤島事件，可以見到整個香港特區政府嗰種垃圾。我話俾你做過乜撚嘢啊？屌你老味！你8點幾出事，9點幾先至開始通知傳媒，仲要嗰架什麼應急船，好似去到10點先至有嘅，2個鐘頭啊！屌你老味！你做嗰啲乜撚嘢嚟㗎？乜撚嘢 department 係做緊啲乜撚嘢咧？你而家又係有欠公眾一個交代，到底你當時嘅應變措施係點咧？跟住然之後話喎，原來應變措施原來係97年之前㗎啦噃，係即係如果機場與世隔絕嘅時候，咦一打翻開，哎呀我揾到啦老細，係喺個籠底度，我哋揾到本應變手冊，屌你老味，係 by British Colonial 方剛，屌你1995年嘅 edition 嘅，屌你裏邊就教你點撚樣咧，由呢個土瓜灣嗰度咧出翻去，屌你個機場仲喺九龍城嗰度，屌你明啊？即係你完全係白鳩黐嘅，但我就唔相信咯，即係你點會冇啫？係咪？你機場管理局點會冇？知道嗰條橋係唯一接駁大嶼山與市區嘅唯一一個通道。如果係唯一一個通道嘅時候，一定係有解決嘅方案㗎嘛？係咪？嗱，而家好明顯揭咗係冇，到底係冇啊，定係唔做咧？係咪？邊個要問責咧？呢啲嘢係嘛？有啊，運輸及房屋局局長張炳良係咪要即刻應聲下台跪地求饒咧？係咪冇嘅喎？而家唔使咁嘅喎。我知個邊個要對負責。係有條友叫689。689。咁佢就話要邊個要負責？係因為有啲人啊搞啲司法覆核。係。呢條第3條嘅跑道，咁咧就即係搞到有啲工程就延誤咗。呢條工程咧就喺呢個屯門至到赤鱲角咧就要起一條路嘅，咁好於是啲人查啦，咁即係話司法覆核乜有呢單佢咁嘅嘢咩？即係順便又撐咩3條跑道就點即係點都好過2條退跑道，即係3個老婆點都好過2個老婆。黐線係咪？即係唔係跟好嘅2個得啦，跟佢嘅邏輯。咁點解要3個？我唔知你嘅咩邏輯。佢都點樣撚嘢3個咩2個？689嘅邏輯佢係咁啦嘛，即係個人咁。唔係即係3個佢政黨實好即係好過你哋1個啦。咁你不如你講越亂。跟佢邏輯啊！屌你點會？佢話3個跑道就好過點都好過2條退跑道嘛。咁即係如果咁咧，同一信念就係3個老婆。係啦，都好2個。咁或者3個。所以你有3個老婆，即係到今時今日。4個咪都好3個咯，都可以。咁咪即係4個仲加好喎。咁另外就3個政黨都好過2個。咁你不如上邊唔好搞1黨佢專政啦，啱唔啱？不如3個退特首啊！即係嗱啲邏輯係廢唔緊要啦。但係俾人發覺咧，佢講大話，因為喺11年啊5年前咧，發展局有報告就係原來當年咧喺10年開始就延誤咗15個月。當時係冇話同司法覆核有關，同埋同一時間係有2個工程都延誤嘅，即係本身你哋政府做嘢係唔合格，同埋再睇翻嗰個所謂嘅司法覆核咧，係冇要求屯門至到赤鱲角係做環評報告嘅，即係嗰條路係唔受影響，即係都係係啊，即係都係講大話。咁而即係佢咁樣即係以呢個而家689政府鬥爭為本嘅本色嚟講咧，即係話俾你聽，機場孤島即係機場嗰日出事變成孤島呢單嘢，其實根本係好撚
即係好撚直接咁話俾你聽，而家香港政府有幾廢，正經嘢你又唔撚去做，好啦，出撚咗事啦，唔係去解決件事，唔係去用最抹黑政敵，唔係用最快嘅方法去令到去重新建立嗰個交通聯繫，而係你就喺度鳩噏一啲嘢，然之後咧就借呢件事去講三跑，去講其他嘅政治嘅嘢，即係你見到呢個政府係嗰個廢嘅程度係去撚到邊撚個位，即係大家即係好啦，最正係都係嗰句啦就算佢咁柒都好，咁邪惡都好完全都係冇拉人理㗎。但係阿東佢呢單嘢翻到嚟有啲舊帳就可以翻嘅，我哋第二節就同你翻舊帳啦。好啊。